而係呢個 Flash program 做個電腦嘅拼圖嘅，咁圖中有幾個掣呢？咁我試下撳一撳睇下。咁啊轉頭髮啦，呢個女仔呢，戴帽嘅，眼啦，口啦，鼻，服裝。咁我哋首先撳 Ctrl+L 打開個元件庫先啦。咁裏面有個 Shapes 嘅 folder。咁呢個 folder 裏面裝咗好多圖，或者早預備好晒噶啦。咁有圓形啦，咁另外有啲不同嘅頭啦，眼耳口鼻啦、身體啦等等嘅圖。咁預備好晒之後呢，我哋可以開始製作各個元件，包括身體啦、眼耳口鼻等等啦。咁個方法點做法呢？咁我哋可以撳翻個 Ctrl+F8 嘅，咁或者我哋可以用翻插入啦，新增個元件啦。咁個元件呢要係一個影片嚟嘅，咁啊先俾個名佢叫做 Head。咁留意翻我哋喺場景一嘅 Head 裏面啦。咁我哋希望有20幾款嘅頭可以俾佢揀嘅，咁所以我可以撳右掣啦，然後加個關鍵影格落去。咁而第二個快啲嘅方法呢，我哋可以去翻個影格，我哋撳 F6 啦，咁亦都可以新增好多個關鍵影格落去嘅。咁接住呢，我哋會去每一個影格度呢加一個圖落去啦。咁所以去影格1啦，然後呢我開翻個 shape， 咁啊睇翻，咁就第一個頭啦。咁我將佢擺喺拖入去個舞台嘅中間裏面。咁而影格2呢，就拖第二個入去。咁如是者啦，咁影格3我哋拖第三個入去啦，然後就4、5、6，咁拖唔同嘅頭嘅款式入去裏面。咁做好晒之後呢，我有20幾個影格啦，咁每個影格都係裝住不同嘅款式嘅。咁我哋可以出翻去場景1啦。咁我哋會見到元件庫裏面多咗個 head 噶啦。咁我哋可以撳右掣新增一個嘅資料夾啦。咁個名叫做 movie clip 嘅。咁啊再將呢個 movie clip 呢個呢打開佢，然後將我哋個新嘅元件拖入裏面。咁呢個 movie clip 呢就會裝晒好多元件噶啦。咁只要我哋 double click 嘅話，你可以見到裏面呢就係有啲乜嘢裏面啦。咁譬如呢個 body 啦，呢個複雜些少嘅。另外呢個 eyes 呢，我哋亦都可以撳翻呢個掣呢，就見到不同嘅眼睛噶啦。咁呢個 head 呢，我淨係見過。咁而個 mouth 呢，就係嘴，不同嘅嘴型，仲有鼻。咁當完成咗身體各部分之後呢，我將佢合併埋一齊啦。咁你可以撳翻個 Ctrl+F8 加個新元件啦。咁亦都係一個影片嚟嘅。咁個名叫做 GUY G-U-Y。咁留意翻我哋喺個場景一個街裏面啦。咁我哋將正話嘅元件呢，就擺喺呢個元件裏面。咁首先我哋揾個 body 啦，然後我哋揾埋個 head 出嚟啦。咁跟手呢，眼睛亦都需要嘅，嘴啦，仲有鼻啦。咁完成之後呢，我哋可以睇翻呢，就我哋嘅 movie clips 裏面呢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街嚟噶啦。咁呢一個元件呢，係由好多元件組成嘅。咁最後呢，我哋做4個圖層啦。咁最尾嘅圖層呢，就係擺個 button 嘅，咁就擺呢個按鈕啦。咁另外尾呢個 faces 呢個圖層呢，就我哋可以擺個人落去啦。咁啊將成個街呢，就可以拖入嚟。咁適當地可以將佢放大啦。咁而最上兩個圖層係一個幕嚟嘅，咁我哋拉動嘅時候，你見到個幕就會落嚟噶。咁最後呢，仲要做多2個 button 啦。一個 button 呢就好簡單嘅，咁裏面一個圓形啦，乜嘢都冇噶啦。咁而第二個 button 叫 confirm 呢，就確定嘅。咁裏面呢，我哋擺咗個圖喺裏面。咁於是第一部分已經完成咗啦。